哇，單價6000幾蚊一方，可以買到一間全新嘅4房單位，你冇聽錯。今日嚟睇嘅就係魚龍山呢邊嘅4房啦，佢嘅小區咧就係星耀二期，而且呢一家咧係電梯29樓東南朝向哦。咁佢嘅面積129方咧，咁佢嘅戶型嘅話都係比較實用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加我哋嘅一個入戶花園啦，空間利用得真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再睇下房間呢一邊，兩間房間咧都係向翻東南朝向嘅。咁到時嘅話咧，你再添置啲床啊同埋衣櫃嘅話，其實就可以住入嚟噶啦。咁主人房嘅空間都係一個比較大間嘅套間設計嚟嘅，大概嘅話都有成15個方嘅。咁呢間房咧，業主真係蝕本賣。佢依家嘅總價先係放到85萬就 OK 啦，咁單價嘅話先係6000幾蚊一方。如果你想揾一間4房冇住過，又唔想使咁多錢買房嘅話，呢間你一定要嚟睇下啦。首期嘅話幾萬蚊就 OK 啦。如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信息咧，就可以聯絡翻小林帶你實地睇下啦。